我由個心嗰度震出嚟啊！俾你哋震撼到我。我未聽過有咁大力量嘅演講，你知唔知？咁我希望就係以後我都可以用説話，用呢個力量去感染到人哋，令到人哋明白我。知道咗自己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人啦，適合用啲乜嘢方式嘅同人相處，點樣可以改善到自己嘅人際關係啦。咁我就好想改變，我選擇我自己而家係最後一個出嚟。可能大家會話你係咪怕？咁其實我唔係，我好想聽到晒大家所有嘅嘢。做完出生嘅男人就唔係真正嘅男人，所以咧係男人應該要聽我呢句説話，做一個真嘅男人。多謝晒。好犀利嘅，同你以前真係真爭。其實最重要係真係用個心去到對人，去到同人溝通，呢一樣係我呢3日學到最大嘅得着。